好，即刻報翻琴日美股嘅走勢先，就8月17號個市究竟收市之後嘅數據啦。咁我哋睇翻三大指數啦，道瓊斯指數咧同埋呢個標普500咧，大家分別都係跌咗0.5% 左右嘅啫。咁 Nasdaq 嘅指數咧就跌咗0.32% 啦，其實個跌幅都好輕微嘅，就唔係話太值得講噶啦。咁最值得關注咧就係我哋發現到啦，10年嘅美債啦，同埋30年嘅美債就升到一個新高喎。咁同埋布蘭特期油咧都企穩咗喺90蚊邊嘅。咁呢兩個數字咧其實都值得我哋關注嘅。咁尤其是30年債息咧，其實係升到去2007年以嚟嘅最高水平嘅。咁反映咗咧就係能源成本上升加劇嘅壓力啦。咁抵消咗咧部分 AI 逆市上漲嘅動力嘅喎。咁 AI 嘅板塊咧，我轉頭都會抽少少時間同大家講翻嘅。嗱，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幅圖先啦。咁簡單講解翻琴日嘅數據互相嗰啲因果關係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困擾咗幾個月嘅美伊戰爭啦，其實有個政治風險喺度嘅，因為特朗普啊同埋伊朗嗰邊咧一時又咁一時又咁，其實都搞到個市場都消化晒㗎啦。基本上特朗普講啲嘢咧，基本上都係當佢唱歌嘅。咁但係咧嗰個油價咧，因為冇辦法啦，因為而家最近大家都知道啦嚇，霍爾木茲海峽咧咁又關閉咗啦嘛，咁所以嗰個油價咧就慢慢上翻嚟。布蘭特期油咧就去到90蚊邊啦。咁油價上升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就會令到呢個通脹咧會慢慢去升溫嘅。咁所以就算唔加息都好啦，咁起碼嗰個減息預期都會推遲咗噶啦。咁令到個市場咧都有少少隱憂啦。咁從而咧令到嗰個美債咁就係升到去2007年嘅最高水平啦。30年美債又去到5.31%。咁去啦，咁最後咧就會影響到股票噶咯喎，咁股票嗰個折現率就會上升啦。咁呢啲都係同個股市都幾有關聯嘅。咁再簡單講下啦，長債息如果係升嘅話咧，對個股市有啲咩深層次嘅影響啦？因為好簡單嘅啫，話明係美債咧，其實債咧嗰個風險就基本上近乎係零嘅。如果冇風險嘅美國國債個利息越嚟越高嘅話咧，咁吸引力就自然係越嚟越大㗎啦。咁我做乜鬼嘢呢？要用啲錢去買啲高風險嘅股票呢？咁如果一間公司咧估值係非常高嘅話咧，大部分盈利咧都係要好多年之後先實現嘅。嗱，咁簡單講解下股票點解會受壓啦，折現率上升嘅時候。咁因為其實好簡單去理解，美國嘅國債咧，投資者一嬲咧都係覺得係一個比較冇風險嘅投資嚟嘅。咁冇風險嘅時候，咁如果佢個利息又好高喎，咁我作為投資者咧，我梗係願意擺多啲錢喺嗰個美債嗰度啦，因為我唔使冇任何嘅風險咧，都有一個好可觀嘅回報啊嘛。咁所以解釋到啦，點解嗰個美債升咧？咁個市場嗰個股票嗰度咧會少咗錢咧，即係少咗個資金流動性啊。因為如果美債都危險嘅時候咧，咁基本上全世界都冇嘢係安全㗎啦，你大家可以去咁樣去理解呢件事啦。咁所以從而一啲公司估值非常高嘅話咧，咁佢嗰個盈利咧要好多年之後咧先至會實現到㗎嘛，所以個折現率咧就要計返啦。咁所以點解會影響到嗰啲股票嗰個價位咧？就係咁解嘅啫。不過又咁講啦，呢幾日咧，就算嗰個美債持續上升都好啦，個別有啲板塊咧，尤其是係 AI 板塊記憶體呢一啲咧，其實嗰個表現係非常之強勁嘅。咁大家睇呢個表都見到啦，咁SanDisk 啦，咁同埋美光啦、MU 啦，咁其實個表現咧都係比較突出啲嘅。咁當中個 SanDisk 就唔使講啦嚇，咁連升咗好多日㗎啦已經。咁由佢個低位咧998，咁升到去琴日見到1800幾蚊。OK， 咁但係去到呢一刻咧，我哋盤前見到咧，佢又回翻幾個 percent 落嚟喎。因為我呢條片咧就係遲咗出啊，咁所以睇到而家個盤前咧就係大跌緊，大概係5至6個 percent 左右啦嚇。咁嚟緊咧就要靠大家幫手啦，咁訂閱我個頻道啦，同埋俾多啲 like 我啦。OK。咁就可以盡快咧，可以開 live 咧，同大家去傾下偈，咁睇下美股嘅即時走勢咯。
因為我呢一個頻道咧，其實係講緊想用10年嘅時間透過一啲投資啦，咁就係達到一個財務自由咁所以希望早啲，咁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啦。好，咁講翻個市先，咁AI 板塊咧最突出就係 ScanDisk 㗎啦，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呢幾日咧咁喺1000蚊左右啦，升到去1800蚊左右。咁琴日個表現咧諗住佢冇力㗎啦，佢又升多8-9% 俾你睇下。咁美光同埋海力士咧，其實佢發力係比較遲嘅。OK， 咁琴日又升咗幾個 percent， 但係今日好似暫時盤前又俾翻晒佢咁樣啦。咁呢啲就睇下佢今日會唔會再深啲嘅回吐啦。OK， 咁其次值得講咧就係呢一間公司啦 ，LHX 咁就係做一啲美國國防無人機嘅業務嘅。咁佢就換咗個 CEO 啦，咁所以個股價就偏軟嘅，跌咗3.3%。不過我無人機板塊咧，我自己就多數係留意嗰隻 AV 多啲嘅。好，咁分享翻俾大家聽一聽先啦。咁其實我嚟緊咧就想係用10年嘅時間，咁就達到可以早啲退休啦嚇。咁我個部署咧其實就分為3個階段嘅。咁30% 咧就係比較穩健啲嘅投資啦、部署啦。咁就40% 咧，其實就係買一啲有啲增長嘅股票嘅，做一啲有增長嘅投資啦。咁另外剩翻30% 咧，就係追求一啲高回報少少噶啦，外匯啦、金油甚至乎一啲比較表現好嘅股票啦，我都係列為一個進取型嘅投資嚟嘅。咁遲啲我哋如果係有機會多啲溝通嘅話咧，我再分享多啲，譬如係外匯啦、金呢啲咁嘅睇法啦。好，咁嚟緊講翻我哋有啲咩資訊或者數據係值得我哋 keep 住去要睇翻嘅咧，就唔好睇一日半日啦。當然就特別講翻就係個油價啦。咁會唔會持續都高企咧？如果係嘅話咧，咁未來嗰個減息預期又會延誤啦，甚至乎又吹到有機會加息添嘅啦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就應該唔會加嘅。咁但係冇嘢係一定噶嘛。咁所以我哋要睇住個油價啦。咁長債息咧，咁持續會唔會有個高企嘅狀況啦？會唔會keep 住有個高水平咧？嗱，咁仲有就係零售數據咯喎。咁零售之前嗰個數據咧，咁就比較係偏軟嘅，跌咗少少。咁所以令到嗰個股票市場嘅氣氛都係麻麻地咁嚟緊咧，有啲大型嘅美國公司啦，例如係 Walmart 呢啲好多人識嗰啲啦，咁就會陸陸續續有個業績出嚟啦。咁我哋睇翻呢一個高能源嘅環境底下咧，對消費者嚟講咧，會唔會有一個偏軟嘅狀況啦？因為好簡單啫嘛，你生活成本多咗嘅時候，你荷包就梗係偏軟噶啦。香港都係遇到呢個問題噶啦，大家應該明噶啦。唔少得嘅就梗係要關注埋我哋嗰個聯儲局嘅會議記錄啦。不過新主席咧就唔想話報得咁密啦，大家都有睇新聞噶嘛。咁所以嚟緊啲數據咧就越嚟越唔透明噶啦。咁所以我哋更加要日日去關注啦。好，咁講咗咁耐，我都未介紹自己啦。咁我叫阿 Lu。咁嚟緊咧就會每日都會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一啲新聞啦、美股收市嘅狀況啦。咁有啲咩數據值得大家關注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未訂閱我頻道咧，咁支持下小弟啦。咁多啲去訂閱我個頻道，同埋俾多啲 like 我啦。咁我盡快儲到，如果1000個訂閱嘅話咧，又可以開 live 嚟到去同大家傾下偈，分享一下資訊交流一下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